咧就係我哋撥手，然後拋一下嘅時候起咗腳，呢度補充翻咧就係左手喺上面，右手打橫咁樣落翻嚟，然後褪後左腳一步，拍翻齊先，然後落下一段就係天與地都要廢去，踏右腳。依下踏呢一步咧，斜少少向呢度，就唔好打橫咁踏，斜少少向上。上邊啦同埋下邊代表天與地，重心喺前腳，然後交叉手，一掃平嘅時候收翻右腳埋嚟，屈住打開手啦。踏右腳前嘅時候扣住手指，坐低伸到最高，然後落翻嚟嘅時候打開交叉拳頭，永遠長存，伸到最遠，揸翻拳頭。You will do。呢個係 something new， 一步打開，收後腳埋嚟，落去交叉手喺下邊，然後向翻前邊一開，向上 V 字形踏一步、兩步拍齊，然後手放翻落嚟。OK， 好，我哋嚟，咁咧今次咧我哋嚟。